位老師好，我今日嚟大家認識下呢個神奇嘅元素碘。碘咧係化學元素，佢符號係 I， 佢原子最數就係53。佢喺我哋生活中廣為使用，我哋喺邊度會見到咧？我哋喺醫藥領域啊、碘伏啊，例如我哋平時可能沖涼嘅番梘咧，我哋都可能會用到啦。咁碘咧，佢喺化學元素周期表就係第5周期第7族啦，佢屬於腦素，佢好電嘅。佢咧係最重嘅穩定腦素。腦素係一個好活潑嘅元素，但係咧碘咧就啱啱好比全部腦素都唔活潑，佢係最沉嗰個。咁有咩危害性咧？就係致癌物啦、有害性環境毒性意義。咁聽起都好恐怖，但係咧只要做好安全措施咧，佢都有好多好好睇嘅驗證。例如佢升華時咧，佢會有紫羅蘭色嘅氣體啦，係非常之好睇嘅。碘咧就係我哋人體之中，其實冥冥之中都有存在嘅，但係我哋好多人都唔知啦。碘咧係人類之中嘅必須營養素，佢咧會影響我哋嘅甲狀腺功能啦，亦都會促進我哋人體嘅生長發育啦。咁我哋假如攝入唔夠或者過多咧，都會影響你甲狀腺功能啦。咁我哋其實咁有可能有人會問啦，我哋平時要吸取幾多碘啊？咁我哋其實一日一個成年人最多最好就一日食120微克啦。而其實孕婦咧，因為佢自己有個孩子，所以佢係需要食多啲嘅，就係250微克。咁食過多會有咩影響啦？食過多就可能會令至我哋嘅甲狀腺腫啦，跟住令你嘔啦、冇胃口食嘢啦、肚屙啦、暈啦，都會諸如此類嘅嘢啦。咁如果我哋食過少咧，就會令到我有碘缺乏症，會損害你發育中嘅大腦啦，或者你胎中嘅嬰兒啊，所以導致好多影響。咁我哋假如一個成年人最多可以食幾多咧？就係1000毫克。喺藻類、碘鹽、海產呢類食品咧係好豐富嘅，例如海帶啊，海帶係好豐富嘅。但係有調查結果發覺咧，我哋市場上咧每個食品樣本嘅碘咧，其實係爭好多嘅，有啲可能冇，有啲可能有，就算喺同一個店樣本都會發生呢種情況啦。所以咧，我哋需要諗下計可以改善，盡量吸取碘咯。因為其實我哋本港咧有93% 嘅人咧係唔夠吸取碘嘅。咁我哋其實烹飪方法都會影響啦。我哋用沸水煮嘅食物咧係會少啲碘，因為咧碘係溶於水嘅，碘會流失入水嗰度，所以係唔好嘅。盡量可以用清蒸嗰啲方法啦。咁咧碘咧，我哋啱啱講咗，佢喺醫療上我哋係成日會見到噶嘛。碘咧喺醫療上咧係非常之好用嘅，係喺好多嘢我哋都會用到嘅。喺醫療手上咧，我哋係最知名就係佢作為消毒劑啦，係咪抗菌劑啦？例如喺碘伏啦，佢喺嗰時處理傷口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塗少少碘伏啦。咁樣咧可以幫助佢殺菌啦。咁咧呢度搞到咧，可能喺醫院咧都係一個必須嘅常備品。例如我哋可能有啲人屋企都有機會有喎。咁咧碘同時亦都係同位素碘131嘅生產啦。呢種同位素又可以喺醫學成像啊、癌症我治療都有重要嘅作用啦。同時間佢亦都可以係無毒嘅造影劑啦，亦都可以係催化劑。所以碘係一個世界衛生組織最基本嘅藥物嚟㗎啦。咁咧，我哋嚟講下碘有咩實驗啦。碘我哋可以佢同澱粉進行反應啦，佢會有咩反應出嚟咧？碘咧，佢會與澱粉反應嘅。我哋將個植物放喺全黑嘅房間啦，跟住進行脫碘之後，將佢放喺陽光下，讓佢進行光合作用一陣。咁咧碘溶液咧，你加入碘溶液咧之後咧，佢會同澱粉反應，會形成藍黑色。如果冇就係啡色。咁點解會有藍黑色出嚟咧？因為就係澱粉本身嘅結構。澱粉係白色無定型粉末嚟嘅，由直鏈澱粉同支鏈澱粉組成嘅。其中直鏈澱粉咧就呈螺旋狀啦。你加入碘液後咧，澱粉即刻捐入啲空罅裏面啦。咁咧令到我啲澱粉咧，佢就成為咗澱粉碘絡合物。咁絡合物咧就可以均勻地吸收除藍光以外嘅可見光，所以就令到佢出現深藍色啦。咁碘嘅升華，我哋可以見到一個好靚嘅紫羅蘭色嘅
氣體啦，因為碘咧佢係嘅分子束縛力較細啦，跟住搞到佢未到熔點咧就已經跳過咗溶解之後直接跳上升華，咁咧佢就會生成自升氣，咁我哋會用於就係表達出佢嘅一個直接升華嘅過程，即係係咯，所以佢係一個非常之靚嘅，我哋可以見到。咁呢個就係我今次嘅化學試行報告，多謝大家。